沙姜啊，識沙姜未啊？沙姜一嚿一嚿啊，我哋。哦，原來好多巷仔嘅，然後陳和又陳墩又土地，哇！啲名真係都未聽過，陰公啲名都唔知喺邊度。哇！呢度有間 hotel 嘅，哇！全部都 hotel 啊！大家翻嚟玩可以喺條路租啊 hotel 喎。呢度華人區咁多 hotel 俾租啊，都唔錯喎。搬咗條巷啊，有 hotel，細細地噶嘛。好，而家轉翻出嚟先，啊，再行多一條巷先做土地巷咧。嗱，呢條都屬於係陳慶道啦，重慶大道啦，繼續行。哇！呢間屋古董啊，上面哇甩晒跡，有埋字中文字，乜咩形鏡，乜執乜鬼啊先？啊，影近少少先。哇！咁近都睇唔清啊，啲字甩晒油，啲字啊，啲字甩晒油睇唔清。啊！又冇獅啦！哇！今日成日都冇獅，係到邊度就冇獅。動釘動釘動釘，咁多動釘嘅。啊！就係呢條巷啦。又咩陳乜嘢啊先？你話？現在呢條咧就去土條巷，好 skip 呢條。哦，呢度街市啦。哦，重慶大道街市，哇，冇乜人啊！而家呢時候，哦，嗱，呢度有架街市仔啊，重慶大道。哦，靜英英嘅咁樣，有能冇開門。好靜啊，算啦。下次錄俾大家。而家去揾下土地巷先。唉呀，呢個應該係華人街市，就俾大家睇下。啊，華人街市。啊，呢度華人街市。喂，年30晚應該休息。我諗等到年初2先開張都係。咚叮咚叮。咁多動釘啫，而家舞獅唔同啦，大家以前舞獅咧又表演功夫啊，記得好似係，而家唔表演功夫啦，而家係表演嗰啲啲鼓啊，打柴柴地鼓，有少少唔同。哦，喺個海南天后廟，誒入去睇下先。哦，呢條巷啦，揾到啦，土地啊，呢個應該係呢條應該。啊，揾到佢啦！攞嚟先。大家好啊！而家先係企正呢度係前面呢個叫做海南天后廟啦。啊，喺對面啊，今日又舞龍舞獅，啊，好犀利啊！先嚟帶大家入去參觀下，睇你點舞龍舞獅，好冇？今日年30晚啦，早上啦。唉，好刺激嘅，好緊張，因為過年大個天啊，喺越南過年好勁啊，大個天，即係好勁佢哋，因為唔似其他國家過年咧1日2日完啊，越南過年咧就係好犀利啊，好慶祝嘅，成個舞獅幾大幾好勁啊！
就係咁啦。嗱，左邊俾大家俾大家睇下，就係咁款啲building屋大概咁啦。然後層個屋係咁唔知有冇變我唔知啦。呢條重慶大道而家變咗陳慶道，改咗名。哇！啲車幾多？哇！衝啊！啲車好似打仗咁衝啊！幾犀利，正唔正？整杯咖啡喺度，一路飲咖啡，一路睇車衝犀唔犀利？而家小弟帶大家入去參觀，好，請大家跟我入去睇下舞獅啦。OK，let's go。而家喺大家面前，呢個係海南天后廟。
喂喂喂！喂麼？而家小弟錄完咗，錄完呢個海南天后廟舞獅啦，呢間古蹟廟啦，而家係時候同大家講聲再見啦，就係咁啦，出邊呢度都係陳慶道啦、重慶大道啦，以前咁嘅款啦，好再見大家，祝大家新年快樂啊！今日年30晚啦，越南提琴年30晚啦，舞龍舞獅啦。小弟祝大家身體健康啊，萬事如意啦！拜拜，再見。